Hello， 各位又翻嚟呢一隻 RPG game 啊！咁上集讲到咧，我哋 kick 住咗呢一个嘅最终 boss 度啦，呢一个嘅邪恶黐线 boss 啊！咁然之后咧，我就睇过下其他人嘅一啲嘅玩嘅片段啦。咁但系咧都睇唔到咧，其实应该点做啦？不过咧，我唯一发现嘅就系咧，打到差唔多有呢一个金身状态嘅时候咧，佢就会开门嘅，右上角道门会开嘅。系啦，同埋我亦都有發現到咧，人哋可以即時保存嘅，咁我就冇啦，可能就因為呢一個終極難度嘅關係，所以冇得咧直接 save 嘅。咁依家先兜幾個圈望望先啦，睇下佢兜圈嘅時候要兜幾耐，或者係有冇啲咩要觸發，我都唔知道有冇啲嘢要觸發嘅，啊唔清楚啊。好啦，咁啊依家先兜個圈先啦，咁啊見到佢兜得係啦，咁啊即刻開咗門啦，兜兜下，咁我哋等佢瞬移多一下先，因為非常之危險啊，玩呢只 boss 超麻煩，咁呢度即刻走先，啊呢度冇得入啦，第一步，哇喺佢瞬移嘅次數多咗啊，即刻，喺呢度啦，好，哇大鑊撚鋪，好驚我 feel 到，好驚好驚。咁呢度有一走啊！即刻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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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即刻走。因为咧佢呢个多一片我死噶啦。啊，冇理咁多，即刻走啊！哇 ，OK， 哇！诶，嚟到天台，咁啊已经前无去路啦。啊，后有呢个追兵，不得不说你都几走得。但系呢个系死路嚟嘅，亲爱的，将嗰样嘢交俾我，另一切咧对我嚟讲都简单啲。如果真系咧，嗰字好难读，我唔识读。表达你对我爱嘅话都冇关系，因为我会追你到天涯海角嘅，应该有剧情发生啊！快啲啦，做个好女孩，如果唔系就掟你落街。唔好意思啊，做唔到，我代替佢回答啦。嗱呢，安娜，你居然冇俾个红色嘅袍嘅死变态杀咗，死变态！我仲活着咧，真系对不起啊！快啲用嗰个啊，塞西尼啊，我系塞西尼啊！掉咗啲咩过嚟？系银子弹啦！我奶做咗啲咩啊 ？bang 你！系咧，要银弹先打得死啊！呢度咁之前冇银弹，所以打唔死。咁一直都射唔死佢啊！咁依家终于有银弹啲安娜，再犀利啊，系嘛？做得唔错。啊，佩博身，我先到教堂，但我身上咩都冇啊，又拖咗后腿。一开始由后门入到教堂咧，喺走廊里面探索嘅时候，听到你喺外面咧喺度打一声，但系通往其他大厅门咧，被一堆乱七八糟嘅杂物阻住，搬开嗰啲嘢咧，嘥咗好多时间。四个圣物喺呢度，咁就快啲，快啲咩？安娜，简直难以置信，佢两个 T 西要被讲嘅战量，跟住夹硬反个老子，真系有怪罪啊！啲女人咧一样啦，都有啲冇自我意识啊！好啊，咁呢度唔特别读啦。好，话你快飞嘅，睇到都不安啊！呢啲字真系，即刻要捉咗个作者出嚟。哇！咪无端端啊爆气啊呢度，我们得讲紧离开这里。哦，塞西尼啊，你点样离开这里啊？佢究竟系一个咩人？点解可以咁？其实呢个系咩世界我都唔知道。好啦，不断咧向上一路跌落去，咁究竟会跌落边度咧？无底深渊，无人得知。我嚟到一个冰嘅地方啊！冰嘅洞穴啊之类，或者地底，哇！我啲脉搏零咗，我 feel 到有不好嘅预感，究竟可唔可以 save？ 唔该，给我一个 save， 如果唔系会 GG 嘅。哇，系好惊啊！呢啲嗱，而家恢复紧啲脉搏嘅，咁有机会咧，其实呢一度已经开始啲怪识喐噶啦，所以咧，我系决定等多阵先。一话唔定咧，佢哋行行下又会喐噶啦，呢班友一阵一嘢咬过就知知嘅。好，一先观察下呢啲究竟系乜鬼嘢先。我尽量唔好掂到佢哋，唔好有身体嘅碰撞、接触之类。好，嚟到一个神秘嘅城堡，有得 save 啦，啊 ，save 终于有啦。呢个咩嚟啊？升降机喺呢种地方要上吗？去吧，少女。睇个呢个系升降机，明明就一堆玻璃嚟嘅呢堆。呢个升降机有冇咁大部？咁大部嘅升降机，又要跳落嚟系嘛？
我左望右望啊，究竟边度有怪兽呢？喺前面唔通啊，又要 save 多次啦。咁我哋 save 喺14啊。哇，系呢只嘢啊，呢只好易打啫，应该。但我冇咩蛋喎、啊。哇！呢啲全部都夜比大雄嘅一啲嘅怪嚟喎。拥有呢一个嘅夜比大雄时候嘅一啲嘅技巧，咁大概都会知道呢只应该点打啦。虽然呢只好似唔系好同啊，哇哇哇，好狗啊！有啲白色嘅嘢，镇静剂。呢度应该要将个减低受到伤害，一定无效化，无效化好似好啲要，系咯，好烦呢度。可能呢度重开会唔会好啲？啊，唔使啦，差唔多回完啦，个脉搏有，基本上都系靠个脉搏啦。呢个话我哋不如揸啲手枪啦，有几多子弹啊？我而家186手枪子弹，不如用手枪打你啫。始终手枪我弹数都好多，好啦，又要回脉搏率啦。即系我要打四次喎，呢个 boss 四条命啊！哇，远距离喷嘢。呢個 game 都好多嘅一啲性暗示喺入面啊，有啲性暗示入面，多到黐線嘅。哦，同埋真係亦都屬於心理變態類型啦。呢下一踩應該都會即死嘅，我諗。不過就唔好用回馬槍就基本上冇事嘅。跟住佢企喺度就會噴白色啦，又。哇！喺爭啲踩死我，佢頭先回脈搏嗰下，嗯哼，哦，差唔多踩啦，差唔多踩啦，又系啦，捉到路啦，已經靚仔，想贏我，太年輕啦，少年，爭啲死我，哎！喂，有咁快打咁快？步枪有几多粒啊？步枪有40发喎、啊，哇，系咁惊嘅大佬，使唔使啊，兄弟？冇弹啊呢、這个，依家用紧步枪，但系步枪用唔到，咁即系得翻呢个啊？特殊步枪5.56步枪，特殊步枪系咩啊？呢个步枪都还好嘅，机关枪。好，差唔多一半啦，差唔多过半啦，呢条血量可以系唔同啲啊，用机关枪。好，其实去到后期嗰啲子弹都，啲手枪子弹都已经太多啦，后期根本就好少会用到手枪子弹。多数都系用嗰啲咩强力嘅武器啦，点会用咩手枪？除非佢有好似新快机4咁样咧，可以改造啲枪，咁就另计啦。改造支手枪咧，令到支手枪更加有一个哇输出，有个伤害，或者入弹会快啲啊嗰啲，或者入多几粒弹啊，即系呢一个嘅装填数可以多啲，咁就好啦。咁就可能有用啊！啲手枪咁，否则嘅话，依家好似废废地。唉，呢度唔食薰衣草啊，兜个圈算，兜个圈等佢慢慢回。唉，冇药就系咁啊！上一只打晒我啲药啦。好啦，哇！呢个时候一定唔可以回马枪，一回马枪就死，差唔多踩落嚟啦。
只要太远佢就会踩落嚟。哇，喷白色嘅又。想赢我嗰只咁样黑色，喂，哇，咩事啱啱？我入蛋啊，啱应该系。轻松啦，想搞我？应该要打晒咁多只暴君嗰啲啊，有啲难搞咁样，咁多暴君。好，最后一发。搞定！哇，真定假大佬？仲有嘅咩？冇预计到呢一样嘢喎！哇，乜嘢乜嘢绿咗突然之间？哇，黐咗线啊！点打呢个？傻咗咯！认真点打啊？呢场露营刀食屎！哇，好花个画面，点睇啊？做咩喺度？哇！天罚天罚天罚！你做咩啊？呢个喺度会难打咗啲啊！呢只老友，佢三个形态仲有黐线，哇！有咩特效嚟啊，大佬？直接用结界石先咯，呢个时候唔用冇机会用啊！镇静剂，哇哇，已经爆咗，已经爆咗，唉，黐筋，跟住你喺度失明意志，哇，傻咗啊，啱啱出嚟嘅，个效果都冇埋，我孖啡效果冇埋，唉，咁难打咩？使唔使咁难啊，大佬？黐线，俾佢喷一喷又冇晒血，冇晒呢个脉搏，冇晒脉搏又要再储过，吔屎啊！黐线，劲难打喎呢个 boss， 吓，仲要喺呢度开始添，有啲难搞咁样就。如果你话再转场打其他另一只都好啊，哇，仲要打多只呢只，嗯。咁即系话一开头可能要用手枪啦，老实讲，用手枪边度得？哇，咁都俾佢顶到伤，好嘢喎！顶唔到伤可能死咗咯，话时话。识打就系咁样打，一格距离嘅拉位，哇，咁样 OK 喎！哇，搵到个打法啦已经，但系呢个好识操作啊，你吓。好直操作呢下，一個格仔嘅位置不斷拉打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好，咁样嘅话，我谂射多几多发呢？应该射多70发都应该死啦，系嘛？70发，系咁串嘅靓仔你。好，零距离射法，哇！我走咗喎，师兄，你咁都判定我死？唉，呢一只又系要练嘅，唔练唔得嘅呢啲。好，哇哇哇哇，顶你嘅真系啊，滞人。我一出嚟即刻拗佢两下先，唔好谂咁多啦，一定要拗佢两下。顶就烦啊！中咗一次，中咗一次伤之后就即刻冇脉搏，唉，唔够脉搏率啊！跟住又要下降我个能力，
我个作战能力俾人下降咗。兜圈兜圈兜圈。好，再拉再拉再拉，一格距离，一格距离拉位，唔得啊！呢、這个 game 好难玩，要练下先，要练下之后再玩呢个 game 啦。呢、這个 game 真系有啲难度啊！佢呢个难度咧又冇得 save， 系啊。因为佢真系好难啦，系啦，佢嗰个难度 set 咗做 hard 啦，个 hard。就真係嗰個模式就比較難少少去打呢啲 boss， 因為冇得 save 啦。我見其他人有得 save 咁，但係就我呢個難度冇，要練一練先，練一練之後再繼續打呢一個 boss 戰。呢一場應該係最後噶啦，啊呢一場最後啦。咁啊，今次嚟到呢度先，我哋下次繼續打呢個 boss， 希望下集打唔會卡關啦，應該唔會，應該唔會啊。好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